今日食元朗大寶冰室嘅肉餅飯，啱啱排咗個半鐘，終於等到啦！真係好多人排咗好耐，睇下佢係咪咁好食。好肚餓，冇食過嘢，依家5點鐘。佢唔會好乾身啦，同埋佢一定係啱啱煎起熱辣辣，係幾好食嘅。呢個肉餅飯10分嘅話，我有9分。食埋呢盒先。我都滿意嘅，好好食。